酸酸澀澀嘅感覺咧，入邊你會係 feel 到好酸軟嘅，成身都係好酸軟嘅，特別好嘅。係咁咩？咁即係你未用過有味道嗱？香水味嘅呢個。呢係會香水味嚟係喎。啊呢隻咧就即係嗰粒特物冇咁強勁啦，即係個級數就低少少嘅，即係可能適合你初初玩啦，即係可以試下用呢一隻嘅安全套啦，就個粒特物咧就冇咁勁嘅，係啦，可以試一試嚟到用啦，咁就可以解決到你就話用咗安全套咧個感覺冇咁強烈嘅呢個嘅疑問啦，或者只係一個嘅問題咯。我覺得咧有香水味咧應該幾好嘅，因為我聽咗好多日本嘅女仔咧，佢哋會特登食啲藥丸咧，食完之後下邊係有味道㗎，有香味㗎。嗱，有味道嘅安全套咧，對於男性嚟講咧，都係個恩物嚟喎，知唔知點解？嗱，即係坊間即係成日形容咧個下邊咧，即係有句粗口臭係係真嘅，即係你下邊有啲人係特別個異味特別。你想講臭鳩喎？唔係啊，真係叫臭。你想點啫你？係唔係啊？係有啲味道，啲異味係特別勁㗎。咁如果你用咗有味道嘅安全套咧，係能夠咧避免有啲人係一插落去咧，哇！啲水一湧出嚟之後咧，係真係嗰陣味好難頂嘅，係有啲聲。差唔多成個月冇做嘅女人一插落去，啲臭味就湧出嚟。係啦，咁就呢個時候就係啦，咁啊呢啲系列嘅安全套咧係全部有香味嘅，就可以能夠幫你解決到呢個問題啦。根本插過啦，應該就，所以佢而家先咁嘅。唔係即係你知啊，我哋啲性博士主人即係好多啊嘛，咁即係有呢個問題嘅。真係適合佢用。係啦，咁如果啦，嗯。咁其實你淨話